酒館的傳說。OK， 合作嘅，有故事嘅。Dice Tower。 OK， 勁。好人哋話呢隻比得上空氣墳，但我睇完好似我覺得一啲都唔夠。哇，好，呢啲係人物模型。開得嘅。 OK，應該都呢個係冇乜嘢開，我相信。笑死！場景地圖，佢係咩啊？即係一張海報嘅跟住就係好多 token。我第一張就玩晒呢啲啦。係啦。請先閱覽此手冊好，睇。說明書。請應該第一關喺度嚟。起始嘅人啦，係擲色 game 嚟㗎，你唔好擲色你唔好咁期待啊！請開。就係咁樣啦。睇下我隻 Mate 嘅 size。第一張呢個係術，哇，仲有術語表啊，角色有質感嘅 token。好 set up 第一張嘅3個角色，即係其實係咪擲色 game 啊擲色 game 啊，係啊。 ？OK，